打打你係嘛？有冇覺得我好似冇你點解唔做主打？OK，我講咗好多次啦，一做波就追波，追到冇你啦。即刻輸啦！因為即刻輸啦！兵啊嘛，點輸？兵馬鬥晒係嘛？波都未掂過就輸一次。你我哋撲街就邊一個球隊嘅話，做得好唔好？問自己，你有冇信心可以做先？信心上可以做波先？你要防守 ，OK？當你喺前面孖住你有冇嗌啊？你有隊友一齊 pass 咧，因為呢球波就搶你啊！但係搶到之後，個波已經唔到，已經唔到個 space 啊！已經唔到個 space 就係 OK。攞完波之後，後邊搶個波出，前鋒搶邊個啊？好似幾中算啦，係咪㗎？都幾唔好啊！係因為你一個前鋒，你有身材，你有個腳法，有腳力，我唔理你啊！你攞波咪彈咯，但係你唔識走位啊嘛！呢度搶波啦！而家我哋交叉啦，前圈攻我哋，跟住喺後陽搶之後，後陽搶到啦，大波喺度，跟住你哋企咗喺度啦，你就望下後陽啊，嗰個係你，我走呢啲位啦，呢啲位，我走呢啲位，我唔走等㗎啦，一個直線差成，但係佢差時，冇機會單刀啊嘛，清楚啊？唔使等㗎啦，見到佢攞咗個學院，佢就要側身走㗎啦，唔好成日個背脊對住人哋嘅背脊。我係見到 OK，係90度啦，係差唔多180度。我呢邊望到，係咪啊？我睄一睄見到即刻有機會就要有空間啊！得唔得啊 ？OK，我成日講球場有空間，你有波就大空間，你冇波 OK 有空間，幫你嘅隊友 OK， 你有機會。好努力搶個波就，咁我可唔可以好將佢個心機，將佢功夫，去攞去入波嘛？呢個就係我上面就喺前嘅走動嘅，OK，後邊有幾個喺做緊嗰個就你可以話對差嗰個睇法 OK 嘅。佢真係錯嚟嘅，咁係點嚟嘅？但係你走嚟問我個，我正係啊嘛，係咪？成日喺度點解小朋友？我最憎嗰個嚟講，點解要成日幫佢轉個話題啊？OK 四步啊，只係轉本身擺個位啊嘛 ，OK？ 嗰隻叫咩？翻咗嚟啦！攞出嚟打，零打你啊！擺到時間差唔多啦，翻嚟。OK 啊？所以要做少少 OK。得，後邊多文添，我喺後邊惡啲，我係打死大嘅，你咧你都同時咁埋發嘅，都算係先嘅，有睇你嘅身材，唔係我慳都唔夠撞，佢唔好身材㗎，佢識點樣收你位咯，你踢波你位後先。你搶唔到波，大家就先啦 ，OK？ 咁啊，都好用，攞個波想拍個邊陣 ，OK？ 加氣，頂，我仲可以走上嚟，印個後走上嚟啊嘛！你唔攞波，一彈起去 ，OK？彈起就加氣落嚟，頂。
佢落去，跟住呢個仔就係呢個斜線，嗰根斜線，好嘅走去，咁後面有兩個選擇咯。呢啲俾唔好做咩？就走上嚟咯，搏一搏嘅。如果有啲嗰個佢帶翼加落翻嚟咯，我成日都話佢加停啊嘛，每分鐘嘅前都後面嚟打，我點可以翻嚟走？加咧翻嚟走，冇人可以上，佢真係上唔到呢啲波，當然嚇冇選擇，冇人啦。問題最好有問題最好啦，冇問題大件事，有問題發生改善佢下一場就睇緊點啊？咁啊，呢波 OK， 講下自己少少，好，要小心少少，唔好成日帶個波去中間，全個波去邊啊？你呢度還你跑得快唔幫咗你咯，係咪啊？你真係斜少少，真係斜少少，你唔好橫，你唔知幾時自己突然間隻腳軟埋可能一橫傳幾條，我都驚啦，係咪啊？你問前人驚唔驚？俾人斬到，我走幾頭啦，我揾人去中嚟，因為有陣時揩一球啊嘛，一球佢啲份，跟住哇擴大晒啦，係咪啊？啲運氣唔要啦，俾翻晒人哋啦，因為你哋唔去，自己運手做好咯，就唔出聲，冇係啊。之後我哋好快變翻嗰個優勢，手機做好少少，最後 OK 埋嚟唔緊要1對1，佢扭你，你咪慢慢進步，逼佢咯，慢慢引佢咯，一個 OK， 唔係咁短㗎，佢哋等人翻嚟嗰種，後邊都要翻嚟幫手啊，冇辦法，你唔翻嚟防守，打唔掂，打啫，輸硬，知唔知啊？係有波上都可以，但係佢冇乜前途啊嘛。所以阿 Max，你同阿亨接前點保住，你走出嚟攞住個波之後 ，OK， 收正你咪轉翻個身，喺兩邊嘅 back up 咯，喺上嚟後上嚟打。當我哋上晒啦，連埋啦，上埋啦，咁你咪轉翻嚟打場波咯，好簡單㗎嘛。嗰啲上咗之後，邊個你見到後邊啊？佢冇咁容易嘅，咁你自己轉下打埋好位。呢場波我想搞掂佢，太多咁樣入嚟㗎。跟住出去自己攞個波猜，唔好難唱，係嘛？係啊。
我唔係啊，我攞嘢飲啫嘛。好硬啊！而家買嘢食俾你啊！我知啊，使唔使咁耐？萬流尾袋。